正話新科狀元同姨丈話，佢話姨丈揀女婿，志不在人才，而在衣裝喎，所以剩翻件狀元袍同阿表姐你拜堂喎。到時過嘅你。知啊，只因話同人拜堂，邊有人同衫拜堂嘅咧？係咯，你對佢真係過分難為，應該有句好説話同佢講嘅。係啦，佢話丞相女啊，今生都難配布衣郎。我記啦，佢仲有好多嘢講添。佢話你想娶丞相女啊，除非紅日從西夜上啊！你想娶丞相女啊，除非日上中天見月光啊！你想娶丞相女啊，除非六月飛霜降啊！你想娶丞相女啊，除非三月見白